而家咧我就喺坦洲一個明星樓盤中澳春城，咁呢邊咧好多香港藝人買咗呢邊定居嘅，咁同埋我哋喺呢邊咧都裝修咗好多單位嘅。咁今日咧我帶大家嚟參觀一套我哋啱裝修好嘅單位，帶大家參觀一下。嗱，咁而家我喺呢個位置咧就入戶關位啦。咁一入嚟咧，我哋做咗個滿牆嘅鞋櫃嘅設計。咁基本上都係啲鞋櫃啊收納空間嚟嘅，嗱，全部鞋櫃。咁同埋中間咧就有一個 C 字口咧。可以擺下啲裝飾品嘅，咁跟住入到嚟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廳嚟噶啦。咁廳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我哋就 design 咗一個懸浮背景嘅。而家咧業主就唔係長期喺度嘅，都係度假式。咁我哋幫佢做咗啲保護啦。攞開個紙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背景咧係做咗個不鏽鋼嘅壁龕嘅。嗱，咁平時咧業主唔響度，我哋幫佢就做咗個防塵處理。嗱，下邊咧就做咗個電視櫃嘅。咁呢邊咧原先係一個大陽台嚟嘅，咁我哋就連通咗做咗個大廳，咁啊感覺成個廳大咗好多嘅。咁呢邊就封咗窗嘅。咁呢邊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洗衣機、乾衣機嘅高身櫃。咁入邊咧就設計埋咗啲掃地機械人啦，同埋儲物空間嘅。呢邊咧就係一個飯廳嘅位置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咧就係一個89方嘅3房，就叫做緊湊實用型嘅。咁飯廳呢邊行過嚟咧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嘅啦。廚房咧，你可以睇到咧，原先咧我哋廚房有個小騎樓嘅，咁我哋就將佢連通咗，咁啊利用埋呢個小陽台，咁啊成個廚房擴大咗啦，成個空間就大好多嘅。咁同埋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我哋做咗一個高櫃嘅設計。嗱，高櫃呢邊咧，我哋做咗啲功能性嘅拉盤啦，你可以擺下啲榨汁機啦、杯杯碟碟啦，同埋啲煲啊之類嘅。咁呢邊有一個細嘅小零食櫃，嗱，呢個就大家夢寐以求嘅零食櫃啦，我哋可以擺下啲油鹽醬醋啦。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冰箱高櫃嘅。嗱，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房間嘅區域。嗱，呢邊行入嚟咧就係一間客房嚟嘅。嗱，客房嗰度咧，我哋就幫客戶咧 design 咗一個懸掛式嘅書台，同埋一個書櫃。咁書櫃咧，我哋就配咗少少局部個玻璃門，搭配翻有少少原木輕車風嘅。咁成個房間你睇個佈局，包括啲軟裝啦，同埋窗簾咧，我哋都搭配咗比較低飽和度嘅色彩嘅。成個房間睇到都好簡約，好舒服嘅。嗱，而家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嗱，洗手間咧帶大家去睇睇，我哋洗手間基本上就一個叫做長梯嘅設計，就係一個乾濕分區，跟住有旗杆啦、坐廁同埋洗手盆嘅。咁同埋洗手間過嚟咧，呢度咧原先就係一個客房嚟嘅。咁我哋 design 咗個衣帽間啊，入到嚟你都睇到，哇！真係滿牆一個大衣櫃嗱，滿足你所有衣物儲存嘅需求。我睇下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嚟嘅，包括咧我哋都 design 啲大拖桶啦，可以擺下啲各種各樣嘅衫啦，或者啲儲物啦，同埋呢邊全部都係啲儲物空間嚟嘅。嗱，充分就利用咗呢間房嚟做一個大嘅衣帽間同埋儲物空間嘅。嗱，最後咧我哋參觀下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嗱，而家主人房一入到嚟咧就做咗一個高身櫃同埋一個懸掛式嘅書台嘅組合設計嚟嘅。咁呢邊咧就做咗啲開放格，主要擺下啲裝飾品嘅。咁呢邊就掛衫啦，同埋一個大拖桶。咁同埋呢個位置咧，原先就係一個凹位嚟嘅。咁我哋咧就幫業主設計咗一個高低嘅設計，一個書台，一個窗台矮櫃，咁連貫設計嘅。咁望起身成間房咧就更加顯得方正同埋實用好多嘅。睇翻啲窗簾啦、窗紗啦，同埋牆身咧，我哋用咗個比較低飽和度嘅設計，同埋銜接翻我哋啲櫃飾。咁成個單位其實雖然係簡單，但係望起身咧好清新、好舒服嘅。嗱，大家都睇到咧，我哋成個單位咧都以一個輕裝修為主嘅，就冇過度咁裝修嘅。成個軟硬裝搭配咧係以一個簡潔為主，比較舒服簡單。咁如果喺呢個樓盤咧有裝修需求咧，隨時可以聯繫我嘅。